會問你點樣能夠知道神係愛我哋嘅？你點樣能夠知道神真係願意去醫治我哋嘅咧？其實我覺得嗰個答案好簡單，就係透過耶穌，我哋能夠咧去認識到神佢嘅本質，就係愛，就係醫治我哋。喺聖經裏面咧，福音書裏面咧有接近70次咧係講到耶穌咧點樣去醫治病人，甚至咧係醫治咧一切嘅病患者，凡係帶到嚟耶穌嘅面前，有好多唔同嘅展現。耶穌點樣去扶住嗰個病人，點樣去觸摸嗰個病人，點樣嚟到咧去醫治嗰啲嘅病人。透過耶穌嘅形象咧，上主讓我哋好清楚去見到咧，佢係一個醫治我哋，因為佢係一個愛我哋嘅上主。喺哥羅西書1章15節嗰度話：愛只是那不能看見之神的像啊。The Son is the image of the invisible God。神係我哋肉眼睇唔到，但係神透過佢嘅愛子耶穌，讓到看不見嘅神有一個嘅形象。所以我哋看見耶穌嘅形象係點樣？耶穌在世上佢點樣嚟到去生活，點樣嚟到去醫治人，我哋就知道上主係一個醫治人嘅神，係因為佢愛我哋。喺哥羅西書2章9節話：因為神本性一切的豐盛都有形有體居住在基督裏面，就係話上主佢所有嘅本質啊，圓滿嘅本質，一切嘅本質都係喺耶穌基督裏面 lives in 佢嘅 bodily form。就係佢成為一個人嘅時候，佢讓我哋好清楚見到所有天父嘅本質。所以，如果我哋嘅心喺呢一個受苦節，喺呢一個復活節，我哋可以望真啲耶穌 ，take a good look at the image of Jesus， 去望見耶穌嘅形象，我哋會知道神愛我哋，神醫治我哋。